而你喺呢一度你會見到，就係話呢啲鄰人咧係幫助咗呢個避暑人，雖然唔係話攞足12兩，但係佢都話俾6兩佢啦，息40人啦，咁即係話其實佢哋都係攞掂緊呢一啲嘅權，即係我哋所講啦，佢哋係一啲嘅霸主咯，甚至乎係一啲嘅即係用一啲強詞嘅手法咧去威逼人哋嘅。你見到佢係可以咁做，但即係話其實呢個唔係咪呢一個避暑人一個人嘅責任啊？呢件事能夠使到呢件事發生嘅話咧，其實係呢3個人咧互為嘅影響嚟嘅。同樣就因為咁，會有出現一種我哋所講由呢一度可以睇到嘅一個社會現象，因為我哋唔係淨係一個人有呢一個嘅反應，而係所有人啦，佢哋呢啲嘅反應都係出於同一樣嘢嘅。你見到個避暑人之所以夠膽強詞奪理，係點解咧？點解佢夠膽咁做？係啊，佢預先自己都諗，我咁做嘅話，其實係人哋會怕我多過啲人會反抗我，即係佢會知道呢班嘅人咧，其實係點㗎？欺善怕惡。咁我哋呢度睇到啦，一個社會現象，但係我哋頭先所講啦，我哋所講社會現象咧，其實唔係一個人啦去構成㗎嘛，係整個社會一班人一個群體構成㗎嘛。即係話佢呢一個社會現象係點樣㗎？圍繞落去，佢之所以成功，因為啲人係會怕嘅，係會欺善怕惡。咁但係喺呢一個老翁裏面，佢哋又怕事嘅，鄰人咧就更加呢個怕事勸佢去俾錢嘅。咁你見到成個社會都係啦，怕事咯，係點樣㗎？頭先我哋所講嘅咯，邊4個字嚟㗎？係啦，佢哋係怕事、欺善怕惡嘅，佢哋係會欺負一啲善良嘅人啦，但係惡人咧，佢哋會避之則吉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啦，咁嘅社會現象其實喺我哋而家有冇咧？我哋有，係啦，我哋有時都會見到嘅，就有啲人為咗覺得呢件事太麻煩啦，於是嗰個係我哋所講嘅應該合理嘅事咧，佢係唔會去爭取嘅。以前就更多啦，你會見到尤其是喺政治上面啦，見到有啲嘅人，即係尤其我哋叫學生啦，唔係好關心政治喎，會唔會啊？同我哋無關啊嘛，要咁麻煩嘅，即係要上街遊行嘅，要做抗議嘅，咁咩要搞？咁有啲嘅人甚至乎覺得會嘲笑呢一班遊行嘅人嘅喎，因為佢哋搞好多麻煩出嚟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即係話其實現時社會都有咁嘅現象喎。而你如果遇到呢一啲嘅事件啊，如果你係呢個老翁或者呢個鄰人嘅話，你會點樣處理啊？講啲老翁先啦，如果你老翁，你係老翁嚟嘅，你見到有個人夾硬咧強詞奪理咁嘅方式咧，去問你攞錢喎，咁你會點做啊？唔理佢，避開佢，係咪啊？我今日位攞翻之後先傾嘅。咁樣嚟好，你哋兩個咁樣講先。咁而喺呢度啦，你會點樣處理咧？其實你諗翻咧，處理嘅手法咧，就算你所講一樣，你提出咗一個嘅處理手法，你會諗之後有啲咩嘅影響嘅。例如有人咧就贊成，你可以諗對於呢一頭先老翁同埋呢啲鄰人嘅處理手法，你覺得係贊成嘅，係正面嘅，定係反對嘅，正反嘅？咁如果你贊成佢，有咩理由啊？頭先所講嘅，你哋討論到，有冇人贊成佢哋嘅咩做法啊？贊成嘅舉手。贊成老翁同埋鄰里佢嘅做法嘅舉手。冇嘅，邊個反對啊？
點啊？如果每一樣嘢我哋都抗衡嘅，每一樣嘢嗱做相反嘅事啦。假如佢唔係拍攝嘅，每一樣嘢都係爭拗到底嘅，咁所有人都係即係其實都係按照佢哋所講嘅理由，咁而去堅持啦。咁你覺得呢個社會會點啊？會混亂啦，就係正如我哋頭先所講，點解喺社會裏面有一啲嘅人，佢哋出到去遊行去抗爭嘅時候，係有啲人咧喺屋企睇住電視去評論佢哋呢一班人，其實係搞事嘅，係惹事嘅人咧，係咪啊？你會見到就係有人係同樣抱持呢個觀點嘅，因為贊成嘅原因就係、當我哋叫做退一步海闊天空嘅時候，好多嘅爭執咧就可以解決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但係如果反對啦，就正如好多人都講啊，唔信老翁同埋老人係唔應該拍攝嘅，咁點解咧？如果佢哋拍攝會有啲咩現象產生？包庇係啦，有人會包庇咯，更多人咧會遇到呢啲嘅事件啊，因為咧其實佢哋係直頭係呢條提倡咗，或者我哋叫做完全冇遏止呢一個嘅現象啊嘛，係咪？咁係鼓勵更多人咧去做一啲輕視拍攝嘅行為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有人咧就認為要反對嘅，而你自己就睇翻究竟喺呢兩者裏邊咧應該點做？你諗翻，如果正贊成嘅時候，其實係可以解決好多紛爭嘅喎。但係如果我哋完全去反對佢嘅時候咧，都有個好處㗎。個好處咧就係、去抵抗咗呢一啲欺善怕惡嘅人，將一啲惡事咧，我哋所講嘅呢一啲嘅即係嗰啲唔啱嘅行為咧，去調止咗嘅，去解決咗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喺兩者之間其實都會有㗎，好處同壞處㗎。但係對於你嚟講，你見唔見到呢件事裏面我哋所講咧？頭先佢哋所講強詞奪理嘅理啊，你見到老翁有我哋正